傳就話有出 P 圖嘅。知咁又幫佢宣傳啊，定還是幫佢打爛飯定係點？其實我又覺得唔影響佢喎，佢畫啲嘢 AI 都做唔到嘅。AI 只不過係將你嗰啲現實嘅相片轉啫嘛。一啲點講咧？啲技工即係幫代工畫畫嗰啲咧，代工畫畫嗰啲仲影響深過宮崎駿啊！即係咩模仿乜風格嗰啲代工畫師咧。咩卡圖成已經出咗啲咩我幫你咧肖像轉咗做卡通，轉咗做係啦漫畫風格嗰啲咁啦，跟住啲人話咩賺信息差，啲人買。即係後啲人唔識講，唔識用 AI，係啊。不過唔係，咁你都要買嗰個服務嘅 ChatGPT。我買咗熟嘅係咪就幫你 gen 咯？咁咪冇得人？都唔係㗎，就算俾錢版都好似都有嘅額度㗎。